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波子啊！咁依家夏日將至啦，我諗大家都需要一把新嘅 CQB 利器俾大家落場打 game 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帶嚟一支 EMG Licence Angstad Arms 嘅 MDP 9 Gen 2。咁我睇到呢一支槍啦，其實佢嘅 base 咧可以好似支 PCC 咁樣啦，都係用呢個馬記 spec 嘅 G 系列彈夾嘅。咁你睇到佢嘅 grip 呢邊啦，就可以用翻 MWS 或者 GBB 數嘅 M4 pistol grip 啦。咁佢嘅後邊亦都有一個1+3嘅魚骨位俾我哋裝病，更加可以裝 QD 頭添。咁上面有一個好長嘅長魚骨俾我哋裝鏡啦，加埋一個 M-LOK handguard 同埋前置嘅 charging handle。可以睇到呢一支槍啊，操起上嚟係非常之方便嘅，打上嚟都非常之爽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同大家試一試槍。好，啱啱同大家試完槍，可以睇到呢一支槍咧打落去都真係聲威力猛嘅。咁呢支槍啦有3種顏色俾大家選擇嘅，有興趣都可以上嚟波子同大家睇下，有興趣就帶佢翻屋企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